走啊走啊！俾我啊春啊！我好想死啊！衝啊！我仔啲蛋啊！快啲俾我個槍啊！大佬，你而家做乜嘢啊？唔好再叫我做大佬啦，我係你阿頭啊！同埋我正在聽緊戰爭嘅合奏，而且我哋係呢個合奏之中嘅樂器。大佬，你唔使講呢啲嘢噶，係好恐怖噶。你唔係有嘢要回報嘅咩？係啊，我哋準備啊！好，出發。大佬，我對唔住啊。唔好嘈。你有冇鴉片啊？冇啊！你收聲啊！匯報情況。逐個嚟。個哨兵呢？佢仲未翻咗嚟啊！係咪嗰個軍隊偵察兵一個女仔啊？唔好嘈。廢話少講，我哋有冇其他選擇？叫個斧頭幫啊！打佢哋嘅老母！講英文啊！後空收聲！大佬，喂，天啊！大佬，佢翻咗嚟啊！佢叫喊嗰啲日本士兵嚟緊啊！喂，你唔好同我講班日本仔跟緊佢翻嚟啊！係啊！又係咁，你有冇搞錯啊？